你睇到嘅世界係點嘅？好多美好，好多無奈，太多唔明白，點解又燦爛？昨日苦功，今日光芒，點解又寂寞？今日結緣，明日結果。每個念頭都係一閃火花，火舌一叉，一念一世界。呢一分鐘遇到嘅種種，前因匆匆；呢一剎那嘅鏡中花，糾纏萬水千山。唔通真係冥冥中嘅命數，定係世間嘅賞罰制度？大千世界本來就係千流變幻，因果守恒只係自然而然，從來不偏不倚。昨日距離已經係世上最遠，欲求人間開花，不如今日栽種。